會繼續叫 Man 姐做 Min 姐嘅啫。但係我唔想問你住，我想問咗阿廣沛先。廣沛，佢嗌你個阿 Man 姐做 Min 姐啊，你要唔要為阿 Man 姐出翻啖氣啊？其實唔需要我相信在場所有現場觀眾都想攞翻個公道，不如你企出嚟先啦。哇，好驚啊！佢想點咧？嗰個唔係我嚟㗎，點解我要企出嚟啊？嗰個唔係你，唐子耀真係好衰啊！我哋一齊鬧佢。係咯，係衰人嚟㗎。你要唔要講聲 sorry 啊？你爭面，而家唔講住，車個道歉。我聽到嘛係咪啊？佢啱啱講咗啲咩話？廣沛。Man 姐唔喺度，你都蝦佢。多謝你加入我啊！ OK，但係唐子瑤點解你嚟緊呢個禮拜就會睇到我同 Man 姐有個 live battle 啦，咁我真係開始要追擊 Man 姐啦。咁啊，第一次嘅對戰咧，究竟誰勝誰負咧？大家一定要睇啦。即係啱啱嗰個對質都係啲小兒科嘅嘢嚟嘅啫。小兒科咋，小兒科咋，我仲要自己 cut 線啊！啱啱應該見到，係收咗個 live。究竟邊個贏邊個輸咧？大家真係要留意啦。好，密切留意住啊！廣沛會幫佢出翻啖氣嘅，放心，我相信你。OK，好，thank you。好啦，我哋再睇片。